買嘅一個快遞到咗啦。咁我買嘅係咩呢？因為之前我朋友魚蛋俾翻呢一個袋俾我都唔知呢個袋喺佢屋企放咗幾耐啦。因為呢個袋呢，佢入邊係冇分層嘅，就係一個大袋咁咯。跟住我就買咗兩個唔同 size 嘅內膽，放入去睇下邊個合適，俾友友們睇下佢入邊係點。佢入邊就只有呢一個小袋可以裝到嘢，跟住呢，入邊全部都係冇分層，就相當於一個大嘅帆布袋。依家裝咗個內膽入去啦，嗱，你睇下佢依家有好多分層，譬如我嘅充電寶啦，我可以咁放喺度。假如你有銀包，你又可以咁樣放落去啦。OK， 啲耳機、紙巾，你哋可以放喺隔離呢度。然後呢，佢度仲有一個水嘅固定器，又唔係固定器嘅固定帶咯。即係如果你支水大啲，你就可以咁綁喺度，跟住或者放隔離都得，中間再放啲雜物，係咪都可以嘅？呢一個售價好似係30-40蚊，比之前會稍微有條理啲咯，冇咁亂，得唔得？其實佢都好多嗰啲位置放，你睇佢出側袋咧，仲有1、2、3，跟住嗰邊都係有唔同嘅側袋。如果大家有啲咁大嘅袋咧，就可以買呢啲內膽嚟整理下。啱啱食飽飯啦，依家我哋嚟開箱一下。睇下又買咗啲咩先。又一説日，佢呢間唱片店嘅包裝真心唔錯。大家啱先睇我嘅開箱過程，可想而知佢包得有幾好啦。噔噔噔噔，呢個就係我今次買嘅黑膠唱片啦。他的歌手叫做地磁卡，那這張專輯是叫做肥瘦音樂全面體驗。那這張專輯主要是，風格的話是，好像是1970年的那一種，看看先，靈魂樂，就是反正聽起來就是很舒服的那一種。那之前這張專輯它是有一個金色彩膠版本的，但是呢，那時候我還沒有聽到這張專輯，所以我就錯過了發售的時間，所以我就買了黑膠版本，也可以了。然後它的售價大概是200左右，然後具體的分享就留到下個月初的那一期2025年上半年唱片分享咯。哇！友友們，今日天氣好，阿珍話去影翻幾輯相先。我哋依家出門，見到我呢一個行李箱都知道我哋即將要做咩啦。冇錯，我哋要去影相。趁天氣好，影翻幾套衫啦。因為之前一直落雨，出發。到啦，友友們，稍作準備，陣間開拍。有 feel 啊！真襯唔襯你啊？我今日兩種唔同嘅風格，我哋每次嚟到呢度影相咧，我都感嘆佢呢一個景色真係好舒服。上鐘啦，友友。友友們肯定要飲冰鎮嘅
飲品消暑，有 feel 咩？超！又有門飲先。爽！收工啦，有門，我哋而家去食嘢啦。咁大聲嘅，唔知咩聲。哇！又有門呢度超級多人，啲人唔識睇燈嘅咩？從眾心理係咪啊？阿珍話佢未食過速度披薩，今晚我哋 check 佢。又有門，你哋中意食咩披薩？我個人呢，我就唔食榴蓮。邊個中意食啊？你中意食榴蓮咯？今日食鵝肝。首先上咗一個餐前麵包，都算脆。上咗牛五花意麵，真係老點食㗎？係個我唔知喎，又有門食先。又有門鑑定呢一杯藍莓冰沙，點飲㗎？有藍莓味。又有門呢個小食拼盤嚇親我咯，都好大份。呢邊就係黑松露鵝肝披薩，有冇 feel？ 食翻3-7條薯條，食晒啊都又有門黑松露鵝肝。好唔好食啊？珍？正咯。佢係嗰啲薄皮嚟嘅。我中意食榴蓮。鵝肝唔夠多，呢邊都冇嘅。有少少拉絲 feel 嘅。咁多小食，食邊個好咧？食個薯格先。返到屋企啦，又有門。依家執下啲裝備去踢波先。今晚踢8點到10點。新鞋第一次落地，得唔得？又有門我新買嘅肌肉貼，保護下我嘅筋腱。出發啦，好趕啊！依家係7點40分。遲到啦！佢哋已經喺度踢緊啦。點啊，奇？好蝦喎！有收。唉，好攰啊！今日又焗又熱。啱啱仲有少少。點啊？又有門？出下鏡啊！死個 hello 啊，豪！呢個。恒哥都攰啊！都攰啊！今日天氣咁辛苦。喂，豪哥，大個仔喎！呢啦。識請隊友飲嘢喎 ，OK 喎。嗱，發個視頻表揚下佢。有早晨啊，又有門。琴日咧買咗大概16罐飲料啦，俾大家睇下我買嘅係咩。有好多人話呢一個蘇打水好難飲，
但係我覺得好過我喺屋企飲可樂。仲有呢度。中午點咗一個菠蘿包，現在打算自製菠蘿飲。好似菠蘿飲，睇住。有 feel 喎！如果呢個時候有一杯奶茶，真係無敵啦！加口水。今日喺屋企做嘢，我買咗一杯飲品過嚟，一邊飲嘢一邊剪片。今日運動完，今日要搽啲藥油按摩下個跟腱先，因為我可能患有呢一個指點性跟腱炎，所以 keep 住要搽啲藥油會好啲咯。唔知係咪因為之前嗰對足球鞋呢碼數買得唔啱，一直逼住呢一個區域呢，導致佢壓力太大，所以就產生炎症。琴日就換咗一對足球鞋嚟着咯，感覺會稍微好一啲。搽完活絡油之後呢，就試下呢一個軟膏，再口敷上去，等佢吸收下，效果可能會好少少。友友們，今日已經喺呢張台剪咗2條螺啦，剪到我頭都暈晒啦。依家食個晚飯，你哋食唔食呢個㗎？睇下我今晚食咩先。一個蒜香雞扒，培根意麵，仲有一個菠菜係阿珍傑。嗱，請你食。咁串唔講多謝㗎？多謝。你要學郭富城講。講咩？講多謝。多謝。算你啦，食飯啦，食飯啦。嗨，友友們，依家係中午差唔多1點鐘啦。哇，今日超級大晴天，俾大家睇下。有冇見到我呢一頂 Nike 嘅帽？最近新買嘅，優惠後嘅價錢係90幾蚊，我覺得都幾划算嘅。你睇下，佢係嗰啲速乾嘅面料，你睇下幾唔錯，應該幾透氣。咁依家我就會去江泰路附近揾我嘅髮型師幫我剪頭髮啦。大家聽我隔離呢度太長啦，所以去修剪下。我應該都好耐冇去剪頭髮，跟住再叫一個外賣過去嗰邊食，大概係咁。今日天氣有 feel 喎，藍天白雲。A few moments later， 我中午飯都未食過嚟揾你啊！出邊啊，熱到我底褲都濕晒啦，你知唔知啊？攞底褲睇下。嗱，俾你睇啊！喂，
你係咁意呢度俾我攞隻酒啦係嘛？攞邊隻啊？攞隻杯啊！哇！你咁孤寒嘅，我發你朋友圈嘅。喂，你自己話攞隻酒啊嘛，咁而家攞隻杯酒咪得咯，係咪？喂，你點都俾隻我啦係嘛？呢啲賣唔賣㗎？有冇嗰隻大手靚啊？1點幾飯都未食啊，又有悶。而家食個3寶飯，跟住大家睇下呢一邊，你哋中意邊個啊？我陣間立一個酒，呢個米蘭啦，都幾靚，3.0，坐排隊，國王。我叫我啲友友們過嚟揾你剪頭髮好唔好啊？唔好。做咩啊？太多客接唔嚟啊？係啊。賺多啲唔好咩？唔好。錢啊揾唔晒。搞掂晒，剪咗個靚髮，覺得點？係咪即刻清爽好多咧？今日室外溫度35度，外面不宜久留，返屋企最實際。阿珍識嘆喎，仲叫我幫佢買下午茶。有咩食喺度邊？好似有辣翅麥樂雞。OK 喎，阿珍。身水身汗，出去買呢個下午茶俾你，仲有雞翅添，有 feel 喎！而家貓貓中意匿喺我甜鋪台下邊，係咪好舒服？這個宇宙愛會讓你左右。世界不經意就被困在裡面。